人壽香港超級足球聯賽嚟到第18週嘅賽事，我哋嚟到呢就係將軍澳運動場，欣賞呢一場呢就係理文對冠忠南區嘅比賽。理文當然啦，要繼續爭標啦，佢哋係要始至要攞3分嘅。至於南區呢，就希望改善近期嘅戰績啦。最近呢，佢哋各項賽事加埋3場敗仗。呢場波呢，見到呢理文一嚟呢有個黃金機會呢，就係艾華頓推翻埋嚟大位一射。好在呢，就係南區嘅門將呢，就係伍偉謙亦都貼到個波啊。跟住呢邊呢，冠忠南區有個罰球呢，就係宋柱浩成為咗呢，就係南區嘅新罰球專家。停賽復出之後呢，呢一場波呢，你見到佢呢就好集中啦。呢個罰球亦都係射得好靚啊嚇！佢過咗人牆，伍偉謙飛到呢邊呢，就係理文嘅門將啦，陳家豪呢飛到盡都冇計啦。變咗呢，就係南區好早領先咗1-0嘅情況之下呢，佢哋就打得比較守勢啲，就打穩守突擊。呢一個波呢，就在座木洲見到咧門將嘅家豪出咗嚟咧，佢係想嚟個粒射。但係其實佢左路咧仲有個隊友咧現咗位嘅積順啊。但係佢選擇粒射啦。南區都係打一啲反擊戰㗎啦。呢邊呢，就係陳潤彤扯到出嚟，頭槌就頂到啦。不過基哥利嘅頭槌咧頂得太正宗啊，又過唔到呢，就係陳家豪啊。其實基哥利咧上半場咧都有唔少嘅埋門機會㗎嚇，特別係頭槌方面啦。喺前邊佢停個波，另外就有積順啊，亦都有阿哥斯達啊嗰啲幫佢嘅。呢邊呢，就見到艾華頓推大位射波，但係個角度唔算好刁鑽，亦都捉晒路啦。伍偉謙又為基哥利停到個波俾過嚟，跟住阿哥斯達出個波埋嚟，基哥利啱啱喺2個守衞中間都俾佢揾到個空位嘅，其實啊，一個好簡單嘅攻門，右路出波，佢頭槌頂，但係彈地之際呢，亦都冇咩角度。陳家豪再一次沒收。半場嘅時間呢，就係冠忠南區領先住1-0㗎。下半場啦。見到在座木洲開埋嚟，前柱位解圍唔晒，呢個波再鬥埋嚟嘅時間，頭槌都解圍唔遠，跟住心口照完啦，然後就射，又係宋柱浩喎。呢位南韓嘅中堅啊，上到嚟前場，哇！真係見佢都當前鋒咁打，左腳撳個波其實算撳得幾有卡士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個直線俾落嚟啦，後備入替嘅斯卡達利扯個波出嚟，呢下呢有啲威脅嘅，見到啊。佢本身呢，就伍偉謙想將個波呢，就係拍出去底線嘅，但係拍唔到呢，有少少塌咗啦。好在個波突翻落嚟呢，就喺翻自己嘅控制範圍，又冇黃衫衝埋嚟啊。跟住呢，就係南區在座木洲開埋嚟，頭槌一點，好近磅嘅基斯利亞頭槌，但係頂得比較正宗咗啲，所以亦都呢，再一次呢，俾家豪呢可以立落嚟。好啦，跟住呢下俾波。焦點就落咗去個足球度啦，跟住呢，就見到陳潤彤，然後俾翻出嚟，跟住艾華一腳踢出嚟，中間有人瞓咗喺度喎。點解呢？ VAR 一定會介入嘅，就係在座木洲跌咗喺度。VAR 介入咗之後呢，球證啊，黃寶星呢出去睇翻個慢鏡，發現原來呢，保連奴呢就係喺後邊打人啊！唔好理個波啦，20號嘅保連奴喺後邊就打咗落去在座木洲嗰度。於是乎咧，球證咧就接受咗 VAR 嘅意見啦。佢睇過之後咧，亦都將紅牌直接驅趕保連奴離場。變咗理文咧要打少個啦。仲要係落後0-1嘅情況之下打少個啊。不過理文始終都係有卡士嘅。呢個波轉翻過嚟咧就係斯卡達利，又入嚟咧打個右閘，但係佢不斷參與進攻嘅。呢個波仰落去俾出嚟，第一時間羅沙射波。當然啦，呢個波咧就俾得好靚嘅，泰法蘇尼轉過嚟邊路，用邊路拉開，宋柱浩埋對㗎，但係咧始終咧就單對單咧，斯卡達利都好有嗰個把握啊嚇，一仰落底咧就出個波埋到嚟咧就啱啱好咧聚咗喺羅莎面前，第一時間咧將個波撥入，追成咧就係1-1。跟住呢下咧，宋柱浩射埋嚟，然後再反彈，趙聰唔入嚟都差唔多係第一腳咁滯啊！將個波又送咗入網，但係可惜咧就係餘位在先，因為肥棒咧就有參與到個進攻㗎嚇，史蒂芬彭尼啦，但係咧佢就褪唔切出嚟。呢一下宋柱浩一射埋去嘅時間咧就彈翻出嚟啦，肥棒其實喺個餘位位置嘅，所以咧就冇用啦。趙聰唔最後射入咗都冇用，跟住呢邊都食個炸糊㗎嗱。入咗啦艾華頓，不過大家從個正常嘅鏡頭裏邊都見到好明顯，安尼亞係出手拱低咗基斯。
咁啊 VAR 咧就再介入啦。嗱呢下推人都推得幾明顯啦。咁啊所以咧都冇咩爭議啦。一個雙龍出海，成個基斯推低咗，咁然後艾華頓先有機會埋去呢就係補射。咁啊球證話唔算唔算，呢球波炸會嚟嘅，仍然維持係1比1。咁啊，由於呢邊南區咧打多個啦，咁啊佢哋當然想贏埋你啦。呢個波又係近磅㗎艾華。咁啊肥棒都算係俾個靚波擺到喺艾華面前，你搭順步穩上嚟狂轟就得㗎啦。咁但係個波咧食咗少少西咧，就係中咗條門柱彈翻出嚟。咁啊最終呢一場賽事咧，雙方係1比1。咁啊爭標球隊嘅李文呢，可以話唔見咗2分，南區咧就終止咗佢哋咧就係連敗嘅紀錄啊，1比1握手言和。